港伊甸文化協會同埋 Helping the Homeless 再度合作，喺西區一個教會煮飯同埋派飯俾啲無家者同埋貧困嘅家庭。一班義工嘅經驗都十分正面。同上一次夏天煮飯派飯有啲唔同，今次港伊甸文化協會除咗煮飯同派飯，我哋仲包辦咗食物開支，為無家者同埋貧困人士煮咗一餐港式叉燒飯同埋紅豆沙，服務社區，為不幸嘅一群送上熱食，發揮香港人做善事嘅精神。啲叉燒肉要用冰水浸2次。beef 嘅 juice 係要自己打嘅，出邊冇得買嘅。呢個就係秘密啊！係啦，就要嚟到嗰個叉燒嘅醬顏色靚定唔靚嘅原因啊！我哋將呢啲山漿就撈去1公斤嘅糖，記住帶手套。一班義工用咗好多日時間準備㗎，由設計餐單、採購、焗叉燒、煮紅豆沙，到一齊切菜、煮飯同埋派飯。嗰日我哋喺Butler Memorial Park 派咗200幾份熱食，雖然嗰日唔係好凍，但係就好大風，又冇雲喎。派到100幾份嘅時候對手都已經凍到好冰冷啦。雖然係咁，但係好多人都好讚賞我哋嘅叉燒飯，個個都食得好開心。This is barbecue pork, sausage, Cantonese style. 今次好多謝一班義工，撥出咗好多嘅時間同埋精神嚟到做下善事，服務社區。Volunteers.